我哋見過噶啦。68915年，你記唔記得㗎？我唔記得帶筆啊。又俾老豆省完。我自己有辦法，我話我唔翻去求佢就唔去。很夠喎，我大仔啊，會考7優3良。做人嘅嘢信就靈，唔信啊鬼都唔靈啦。大哥，記得你同老豆趕我出嚟嗰陣時候，我哋靠自己養自己養到咁大嘅。諗住死咗啦！不你真係出國咩？移民添，就咁喺度講聲再見話啦。我哋以後唔好再見啦。俾貼士你，輸人有乜所謂？